Hello，我係 Carrie 李若凡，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對日元同埋人民幣嘅一啲睇法嘅。咁最近咧，大家嘅關注點都擺咗喺以伊衝突上面啦。咁我哋留意翻以伊衝突之前咧，其實講緊人民幣同埋日元咧都有曾經大幅上升嘅。喺日元嗰個層面嘅話咧，我哋見到對美金咧曾經都嘗試呢個152嘅關口啊。原因就係因為高市早苗首相啦，佢提出咗呢個下議院嘅提早大選之後咧，結果佢哋個黨派就獲得咗呢個多數、絕對多數嘅席位，咁亦都係令到大家覺得日本嘅政局咧會係越嚟越穩定啦，有機會推出大規模嘅刺激措施，帶動個經濟增長，亦都有機會推動到日本央行持續加息，咁就出現咗呢個購買日本資產嘅潮流，咁帶動咗日元向上。而喺人民幣嗰方面，對個美金曾經都嘗試接近呢個6.82嗰個關口嘅，主要係因為持續有資金流入內地市場，咁亦都留意到中國嘅出口相當之強勁，帶動咗呢個經常帳嘅盈餘喺2025年咧就創咗呢個歷史嘅新高嘅。咁但係咧，以伊衝突發生咗之後，我哋留意到就係日元啦同埋人民幣咧都係急速咁樣下跌嘅。咁喺呢一輪嘅衝突當中咧，見到市場重新咧將美金作為一個避險嘅貨幣咧，係受到追捧嘅。咁美匯指數就升翻99樓上，因為大家擔心油價咧不斷上升，其實有機會令到個通脹重新升溫，咁導致聯儲局咧未必咁容易去到減息。咁喺呢個層面亦都支持咗美金向上。而日元嘅話咧，就係因為日本其實非常之依賴嚟自於中東嘅呢個原油入口，而中國咧同伊朗之間咧都係有一定嘅友好關係。咁所以我哋見到嘅就係呢個衝突其實係令到油價上升之餘，亦都令到一啲非美貨幣包括日元同埋人民幣咧係貶值嘅。咁日元對美金咧曾經接近158嘅水平啦，同埋呢個美金對人民幣咧曾經都升到去呢個6.93樓上嘅。咁嚟緊點睇嘅話，我哋嘅基本假設咧就係呢個以伊衝突未必會持續太耐，可能講緊大概1個月左右嘅時間。如果真係咁樣嘅話，可能個油價嘅上升都未必可持續。咁即係話對於全球嘅經濟或者係通脹嘅前景唔會帶嚟一個好實質嘅改變。咁或者對於美聯儲嚟講咧，佢哋可能最後都係需要重新減翻息。咁喺呢種情況底下，美金嘅上升有機會只係短暫嘅。長遠嚟睇，大家如果都仲係擔心美國嗰個財政嘅持續問題，咁亦都擔心聯儲局嘅獨立性同埋美國嘅一個政策不確定性嘅話，咁長遠美金緩慢下跌嘅嗰個趨勢可能都唔會改變。咁對於日元或者係人民幣嚟講，佢哋嘅下行空間就有限啦。我哋都覺得美金對日元咧應該係158到160咧係有一定嘅阻力嘅，而美金對人民幣大概喺6.93到6.95之間咧都有阻力嘅。咁長遠嚟講嘅話，美金對日元咧係有機會緩慢咁樣向下啦。咁但係要跌穿150到152嘅關口，可能我哋都仍然係需要見到呢個高市早苗嘅政府真係推出大規模嘅刺激政策得嚟咧，係支持到個經濟同埋個工資增長，從而咧係允許到日本央行咧係持續咁樣加息，同時聯儲局真係要重新減翻息，咁日元先有機會進一步向上突破。而喺人民幣嘅層面咧，咁可能我哋就需要見到中國嘅經濟咧係進一步改善，咁先有機會對個美金咧係突破呢個6.80嘅關口嘅。咁就算突破咗6.80啦，我哋都留意到，其實喺以伊衝突之前，人民幣升咗一輪咧，中國央行都有採取唔同嘅措施咧，去限制翻人民幣嗰個升值嘅速度嘅。所以嚟緊，即使人民幣反彈翻，我哋都覺得升值咧應該係溫和同埋緩慢嘅。咁今日對日元同埋人民幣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啦。下一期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對英鎊嘅睇法，敬請期待。